你有冇講過呢句？等我搞掂呢排先算，等呢個 project 完，等佢走咗，等我身體好返，等呢一排捱過咗，我先至有力去諗自己嘅事。然後呢排真係完咗，你估下點？下一排即刻接住嚟。你等咗成年，都未等到嗰個搞掂咗嘅日子，因為佢一直都唔會嚟。1300年前，六祖壇經講咗一句啱啱相反嘅嘢。佢話唔使等，你想擺脫嗰樣嘢，就係你條路嘅入口。原句得6個字：煩惱即菩提。煩惱就係你而家最頂唔順嗰樣嘢，菩提就係覺悟。呢兩樣嘢喺我哋個腦入邊，本來擺喺兩個完全相反嘅位，一邊係麻煩，係痛苦，係要清走嘅嘢；另一邊係清淨，係智慧，係要行去嗰個地方。我哋成日以為要由呢邊行過去嗰邊，而呢句嘢話你聽，條線係你自己畫嘅。今日呢一堂，我哋做3件事。第一，用前念後念呢4個字，將呢個嘢講到好機械，佢一啲都唔遠。第二，換走個敵人模型，我用浪同水。第三，最緊要教你點樣唔攞呢句嘢去做我唔使處理啲問題嘅藉口。開始之前，翻上去睇張地圖，心經成個區全部亮晒，金剛經嗰把刀4刀斬齊，六祖壇經頭2站着咗，今日第3站。頭2站講咗乜？第一站，個心唔係一件要日日抹嘅嘢。第二站，你嬲嗰樣嘢喺你呢邊。好啊，咁你會即刻問一條好自然嘅問題，既然喺我呢邊，咁我快啲搞走佢，係咪？上一堂尾我講咗，今日會畀一個完全相反嘅答案，就係呢個位。壇經話唔係搞走，係喺嗰樣嘢入邊揾嘢睇。講返呢句嘅場合，慧能落咗山剃咗度之後，喺曹溪開壇講法。壇經有一品叫般若品，入邊有一段係成本書最斬釘截鐵嗰一段。留意佢對住嘅係邊啲人？唔係一班已經清淨晒嘅高手，係一班日日返工、日日煩緊嘢嘅人。佢哋想聽嘅係我幾時先至可以唔煩，而佢答嘅係你唔使等到唔煩。我哋讀返原文：六祖壇經般若品，凡夫即佛，煩惱即菩提。前念迷即凡夫，後念悟即佛。前念住境即煩惱，後念離境即菩提。逐句拆，頭2句係結論，凡夫即係佛，煩惱即係菩提。你第一次聽會覺得佢喺度講廢話，但係佢冇停喺度，跟住2句係佢自己嘅解釋，而成段嘢嘅重點就喺2個詞：前念同埋後念。講清楚之前，先斬走2個低級讀法。第一個最常見，煩惱即菩提，即係話我啲問題唔使處理㗎喇，佢哋本身就係好嘢。唔係，慧能講嘅唔係煩惱係好嘢，佢講緊嘅係覺悟嘅材料唔喺第二度。你欠人錢仲係要還，你身體有事仲係要睇醫生，你同人有心結仲係要傾。呢句嘢冇免你任何一樣責任。第二個讀法，有人聽完會話咁即係叫我唔好嬲，唔好驚，唔好唔開心。又唔係，你有煩惱係因為你係人，慧能自己都要食飯，都要被人追殺，佢冇話呢啲唔應該有。咁佢究竟講緊乜？佢講緊一個位置，你嗰個煩惱唔係一道擋住條路嘅牆，
佢就係條路本身。你而家踩住嗰一段，呢個位接返第5堂心經嗰句心無掛礙。當時我哋講掛礙唔係外面有嘢擋住你，係你心入邊掛住咗。今日呢句係同一件事再行前一步。你以為擋住條路嗰堵牆，其實係條路嘅路面，唔係搬走佢，係踩落去。隨堂快問第一條，煩惱即菩提，係咪話你啲問題唔使處理？A 係煩惱本身就係好嘢，B 唔係，佢係話覺悟嘅材料唔喺第2度。3、2、1，答案係 B， 揀 A 嗰個好易變成一張逃走券，一切都係菩提嚟嘅啫。講完就乜都唔使做，成堂記住呢一句。佢話你唔使搬屋，唔係話你唔使執屋。好，入正題，前念後念呢4個字係成句嘢嘅機械部分。前念即係上一個念頭，後念即係跟住嗰個。兩個念頭之間爭幾耐？好短，短過你反應得切。而原文話前念迷即凡夫，後念悟即佛。你睇真啲呢句，佢冇話有2種人，凡夫同佛唔係2個階級，唔係2個人，係同一個心，前後2個念頭。呢個講法同我哋平時嘅諗法差好遠。我哋以為修行係一條長樓梯，你喺最底，佛喺最頂，你要一級一級行上去。慧能話唔係樓梯，係一個轉身，而轉身唔使時間。咁迷咗同覺悟究竟差咩？差一樣嘢，你知唔知自己而家喺度做緊乜？迷咗，即係你喺個念頭入邊，但你唔知自己喺入邊。覺悟嗰一下，唔係你變咗另一個人，係你見到，哦，我頭先喺入邊，所以你就明點解禪宗叫做頓悟嘅一支。第10堂講2首詩嗰陣，神秀嗰邊呢係漸修，日日沒一級一級上。慧能唔係話漸修冇用，佢係話如果凡夫同佛只係前後2個念頭，咁條路呢就唔可能有長度。頓唔係快啲，係根本冇得計時間。攞個實例，你畀人講咗一句好唔中聽嘅嘢，前念我嬲，而且嗰一刻我完全就係嗰個嬲，後念我見到我嬲緊。你留意第2句個嬲冇咗，但係你唔再完全係佢。呢個就係前念後念，唔係由嬲變成唔嬲，係由我就係嬲變成我見到有個嬲，就係呢一格嘅距離。而呢一格就係原文講嗰個覺。所以呢個唔係一次過嘅嘢，唔係你今日覺悟咗就一世都係。喺一日入邊，你有幾百次前念後念，每一次你見到就係一次，每一次你唔見到就跌返落去。呢個唔係考試，係一個你成日都做緊嘅動作。隨堂快問第2條，前念迷即凡夫，後念悟即佛。凡夫同佛係咩關係？ A 2種唔同嘅人，一個喺底，一個喺頂。B 同一個心，前後2個念頭。3、2、1，答案係 B。如果係 A，咁你今世就冇咩希望，因為你要行一條望唔到頂嘅樓梯。如果係 B，咁你下一個念頭就係機會，唔使等，唔使夠資格。而家換模型，我哋平時點樣諗煩惱？當佢係敵人，要打低佢，清走佢，唔好再嚟。呢個模型有個大問題，你一日當佢係敵人，你一日都要打仗。換一個浪同啲水，你望住個海，見到一個浪起，
你會唔會話，哎呀，有個浪，快啲清走佢？唔會，因為你知個浪唔係水入邊嘅雜質，個浪就係水。呢度最緊要嗰下係，唔係話煩惱會變成菩提，好似毛蟲變蝴蝶咁，係話佢由頭到尾本來就係同一樣嘢。你見到個浪嗰陣就叫煩惱，你見到啲水嗰陣就叫菩提。咁呢個模型實際上點用？敵人模型，你問點樣先冇咗佢？浪水模型，你問佢喺度教緊我睇乜？兩條問題會帶你去兩個完全唔同嘅地方。再講一個譬如，你件衫上面有一個結，你成日想剪咗佢，但係你揭開睇，嗰個結就係塊布嘅紋，剪咗佢，塊布就穿。你唔係要剪，你係要睇得明佢點織成。你嗰個煩惱都係咁，佢唔係無端端跌落嚟，佢係你點樣睇嘢，你揸實啲乜，你驚啲乜，織出嚟嘅。所以佢入邊有你成套嘢嘅圖則，你想睇清楚自己，冇一個地方畀佢清楚。講到呢度，你就明點解佛教成日畫蓮花。蓮花唔係開喺清水度，佢開喺污泥度，而且唔係，雖然喺污泥度係冇嗰啲泥，佢開唔到，啲泥就係佢啲肥料。返去原文最尾兩句，前念住境即煩惱，後念離境即菩提。着境即係黐實咗外邊嗰樣嘢，離境即係唔再黐實，黐實咗就叫煩惱，放開咗手就叫菩提。呢個位接返第六堂《金剛經》嗰陣講無所住，唔係叫你唔好見嘢，係叫你唔好停喺度。而家《壇經》講返同一樣嘢，但係換咗個角度，唔係話你唔應該黐實，係話你一放開手，同一件事就轉咗身。所以由煩惱去到菩提，唔使搬走件事，件事可以一模一樣。你嗰份工照舊咁返，屋企嗰個人照舊係嗰個人，轉嘅係你揸唔揸實。好，而家現場做一次，你揀一樣嘢，你而家最頂唔順嗰樣，唔好揀個大題目，揀一件具體嘅事，諗住佢，停一停啦，唔好問點樣先冇咗佢，改問佢喺度教緊我睇緊乜。好多人第一次做會答唔到，好正常。佛學有個現成嘅清單幫到手。煩惱唔係一種心情，佛學數落嚟主要得三樣：想要、嬲嘅，同埋唔肯睇清楚。你嗰件事多數係其中一樣，逐樣睇下佢教緊你乜。如果係想要，佢話畀你聽，你原來咁着緊呢樣嘢，你唔煩，你都唔知自己重視佢。如果係嬲，佢話畀你聽，你有條線畀人踩咗，而好多時你自己都未畫過條線出嚟。如果係唔肯睇清楚，佢話畀你聽，有樣嘢你一路避開唔望，三樣都係一句嘢，佢喺度指緊你自己。留意，做完呢一問，件事唔會冇咗，你份工照舊要返，但係佢由擋住我變成畀緊嘢我睇，而呢個轉身係前念同後念。隨堂快問第三條，用呢句嘢嘅時候，最容易行錯邊一步？A 攞佢做藉口，件事就唔再處理。B 太快想揾到一個靚答案。咁3、2、1，答案係 A。B 都係一個問題，但係細啲。A 先至係會毀咗成件事嗰個，因為佢聽落好似好高級，
呢啲都係修行嚟嘅啫。但係佢做出嚟嘅嘢同懶一模一樣。接返第一堂，四聖諦第一條就係講痛苦。咁當時我哋講痛苦唔係結論，係症狀，而症狀係入口。成個佛法就係由呢度入。你唔覺得有嘢唔妥，你根本唔會開始。所以煩惱即菩提唔係一句新嘢，佢係四聖諦嘅濃縮版。第一堂用四部講嘅嘢，慧能用6個字講完。症狀就係入口，你揾唔到病，你醫唔到。落堂測驗3條，快問快答。一、煩惱即菩提，係咪話啲問題唔使處理？唔係，係話覺悟嘅材料唔喺第二度。二、凡夫同佛係咩關係呢？同一個心前後2個念頭。三、轉法嘅嗰問係乜？唔問點樣先冇咗佢，改問佢喺度教緊我睇乜？一句袋就呢一堂，個囊就係啲水。你想擺脫嗰樣嘢，就係你條路嘅入口。但係記住埋另一句，唔好漏咗。佢話你唔使搬屋，唔係話你唔使執屋。地圖更新，六祖壇經第3站亮起。第一站個心唔使日日抹。第二站你嬲嗰樣嘢喺你呢邊。第3站而嗰樣嘢就係你條路。3站行埋，你會見到禪宗一貫嘅作風，佢由頭到尾都冇叫你去第二個地方。呢一點我想你袋實佢。心經教你嘢係點砌成，金剛經教你點樣行，點樣睇，而壇經教你喺你最頂唔順嗰刻用得出。3部經一路都係將你帶返你自己企緊嗰個位。走之前我哋再讀多次，今次好慢，你唔使記，淨係聽。前念着境即煩惱，後念離境即菩提。呢2句你而家再聽，應該冇頭先咁遠啦。佢冇話你嗰啲煩惱係假嘅，佢冇話你唔應該煩，佢淨係話你揸實嗰一刻佢係煩惱，你放開手嗰一刻同一樣嘢就係路。下一堂係呢個課程最後一堂，講咗13堂地圖、診斷、空、無我、無住、頓悟。好，聽日朝早鬧鐘響，你要返工，咁即係點做？最後一堂答呢條問題，壇經嘅答案唔係叫你騰出時間去修行，係話朝早搭車、開會、瞓覺之前，全部都係現場，而張地圖會全部亮晒金色。如果呢個課程真係喺度磨你對眼，訂閱開埋提示，1個禮拜1堂。有之前今日嘅留言題問感受，唔係考試。你而家最頂唔順嗰樣嘢，如果佢真係喺度教緊你睇一樣嘢，你估係乜？我係佛學 Viva， 記住一句，過浪就係啲水。今個禮拜嘅功課，揀一件事問多一次嗰條問題。下堂見。